聯邦政府有個大選啊嘛，遲啲咁啊咁啱咧，佢又咁好咧，就呢個 long weekend 有4日就俾我哋可以預先投票嘅，去投一個即係明智嘅一票啊，即係唔係話人云亦云，又或者有啲人咧，我曾經聽過咧就係點咧佢，唉投邊個都唔好噶啦，咪又係咁樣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啲？有咁啊啲人咁就唔投噶咯噃。係，我都有聽過。咁又唔投啦。其實反而你諗下，邊個唔好嘅？其實好老實講，冇一個政黨係 perfect 噶嘛，冇一個係完美冇錯，個個都有嘅。只不過英文佢哋叫做 lesser evil，即係你揀嗰個冇咁衰，你揀個冇咁衰嗰個。你就算冇一個你覺得係最好嘅，你揀個冇咁衰嗰個，係咪咁樣講？佢即係好似揀老婆咁嘅啫。咁樣講，哇！哇！馬丁，喂，揀女朋友係嗱，我屋企好細嘅啫，不過都有個車房，可以容納你，可以容納你，有張床仔。好啦，咁你今日咧，我哋嗰個美味回憶咧，呢一樣嘢咧，好似真係雙重要求嘅，我哋係啊，真係雙重要求。係周小姐要求嘅，咁佢就話不如講下茶果啦咁樣。咁未講之前咧，其實我都想問一問大家，其實大家有冇食過咧？有冇啲咩回憶？有冇啲咩經驗咧？唔係嗱，老老實實，可能我食過都唔知嗰啲叫茶果嘅，因為嗱，你知啊，我哋食嘢咧細個咧，從來唔會問咩名㗎嘛。有得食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阿媽買俾你，有嘢食啊仔咁樣，咁咪食咯。咁我真係我唔知你哋兩個，你會唔會問阿媽阿爸咩名啊？呢啲裏邊係乜嘢嚟嘅？你會唔會咁問噶？嗱，我哋嘅家庭環境唔同啊，因為你有好多兄弟姊妹嘛，你對上有好多個阿哥嘛。係啊。我冇啊！唔係我知，咁但係你會唔會問？我會問啦，所以我問咗冇關係㗎。哦，你會問嘅。唔係，我可能我係比較中意知道啲嘢，睇食物對食物上面嘅嘢，我好多嘢都想知。因為咧，我亦都可能會問點解會有塊葉喺度嘅？咦，咁我又冇問到。食唔食得㗎呢塊葉嘅？係啦，啱啦，係啊，我同馬丁都可能呢啲。因為呢樣嘢好緊要㗎，因為我細個咧，我記得好細個嘅時候，小學啦，咁我記得有個表姐咁樣樣，佢俾一粒糖我食，即刻食完吞咗落肚啦咁樣。跟住食咗冇幾耐，我表姐先同我講：喂，呢個係香口膠嚟㗎，你唔好吞落肚嚇，死火啦，我已經吞咗啦咁樣。所以問清楚究竟嗰個咩嚟嘅咧？咁同埋因為有啲糖咧，嗰啲牛奶糖咪有張米字。哦，係。咁你嗰陣時你就細個嘅時候都唔知食得定唔食得，係咪？拉尾知道食得啦。食得㗎，冇事啦。咁但係頭先阿馬丁講嗰樣嘢，我以為佢就係問嗰張紙。係。因為嗰張紙係咪米紙咧？係啊。香口膠。係咯。我印象中咧，我睇過一個即係如果我冇記錯啦嚇，我睇過一個 documentary 咧，西貢咧係有一家人咧，佢哋係兄弟姊妹一齊去經營，就係專係賣茶果嘅。咁嗰陣時就即係 Covid 之前咧，佢哋嗰陣時就好生意，因為佢有好多巴士團啊或者旅行團咧就入西貢嘅時候咧，咁嗰啲旅遊人士一去到西貢咧就會去買佢哋嘅茶果。想聽多啲，記得黐住 AM1320華僑之聲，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，週末至夠分。